一號都冇阿加魯 this 阿加魯 HKTV 嘅 Yokoso，歡迎大家咧嚟到阿加魯 Podcast 啊！咁咧阿加魯 Podcast 咧今日咧即將以一個全新嘅面貌咧同大家見面啦。咁啊見到我咧以一個virtual 嘅樣咧同大家見面啦。咁咧同埋製造咗一個咁靚嘅房間俾大家。咁咧全新咗之後嘅阿加魯 Podcast 咧即將會分咧兩個內容嘅。咁第一 part 嘅內容咧就即將係同大家分享一啲大家關心嘅日本嘅新聞啦，同埋一啲熱門嘅話題嘅。咁而第二部分嘅阿加魯 Podcast 咧就同大家傾下一啲日本嘅文化啦，同埋咧一啲日文嘅學習嘅話題嘅。好啦，咁事不宜遲，我哋即刻咧阿加魯 Podcast 嘅第一 part 就即將開始啦。阿加魯 Podcast。好啦，咁最近咧，大家都討論得好犀利嘅一個關於日本嘅新聞或者熱門話題咧，都係關於咧今年2025年咧7月5號就即將咧會有一個超級大地震會出現嘅。咁啊，最主要原因咧就係因為有一位預言家，咁佢咧就係一個漫畫家嚟嘅，咁佢咧就寫咗本書咧，就叫做《私が見た未來》。喺呢本漫畫裏面有個預言咧，就係講佢自己曾經發夢見到嘅時間咧就係7月5號，同埋咧大概朝頭早4點鐘或者係晏晝4點鐘咁上下嘅時間啦。咁啊喺日本對出個海即係講緊上次311地震以對出海域咧，就會發生一個咧比311更加強嘅3倍以上嘅地震，同埋呢個海嘯嘅。咁啊影響到話成個日本都影響啦，甚至係台灣、香港、亞洲都受到波及嘅咁樣樣。咁呢個預言咧，其實都唔係第一日出嚟㗎啦。其實好早已經有講過㗎啦，只不過咧時間未到啦，大家咧冇咁點樣留意。加上咧每一年去到差唔多年尾嘅時候咧，就會有啲媒體咧就會開始報導一個預測下年嘅運程啊，或者下年嘅一個運勢咁樣樣。咁呢個預言啦，俾我哋嘅媒體煲大咗之後呢，令到差唔多全香港啦，或者係大部分有留意開日本嘅、中意日本嘅人啦，佢哋都會提及呢件事情。咁啊，令到一啲玄學家啦，甚至係我見到一啲喺香港嘅玄學家啦，佢自己都會攞呢件事咧係提啊，話7月咧最好唔好去日本啊。咁有啲又講得好隱晦嘅，就係話我哋盡量唔好去東北邊啊咁樣樣，即係香港嘅東北，即係其實即係日本啦，係咪？即係東北方向咁解啦。係啦，咁啊變咗大家都好害怕呢個預言會成真咁樣樣。好啦，咁啊對於我嚟講咧，其實咧我自己俾大家嘅一個意見咧，就係唔好相信。係啦，不要相信，或者咁講啦，就算真係災難嚟到，我哋唔好單單只淨係講今年嘅7月5號啦，或者突然之間有地震 ，OK， 或者突然之間落冰雹，或者突然之間打颱風，咁我哋盡有可能嘅預測咧，其實咧都係差唔多接近嗰件事先會預測到嘅，係咪？咁啊地震咧，而家咧以我所知嘅科技咧，其實咧都唔可以話喺咁早之前預測到嘅，最多咧日本可以做到嘅咧就係差唔多係地震前嘅1分鐘內可以預測到，即係話佢當個地殼開始產生裂變或者地震之前咧，會有一啲檢測會檢測到嘅，又或者咧喺大海上面地震啦，或者一啲地方先地震咧，佢啲檢測儀器咧可以好快咁傳到去其他地方，咁令到其他地方咧可以提前咁樣做到一啲準備，例如行駛中嘅列車啦，可以停車啦，係咪？咁啊，亦都可以新幹線啦，有啲咁高速行駛嘅鐵路咧，如果可以提前到10幾20秒，可以收到呢個地震嘅指示嘅話咧，其實佢停到車咧，嗰個傷害咧其實可以減到好低好低嘅，係啦。咁啊呢樣嘢咧就係我俾大家建議咧，就係唔好盲目咁樣相信呢一啲咁嘅預言嘅。阿加魯 Podcast。咁首先咧，我會同大家講講咧，點解咧咁多人咧中意講呢一類型嘅預言啦，或者係一啲預知嘅嘢咧，而且有咁多人願意相信嘅咧。咁啊，最大嘅問題咧，就係其實人類自古以嚟咧，都對一啲未知嘅嘢咧，其實係感到恐懼嘅。
人咧天生本身就恐懼㗎啦。我哋以前細個咧去睇一啲神話故事啦，或者睇一啲科學嘅故事都係啦。以前嘅人類咁見到閃電行雷好驚嘅時候，因為佢唔清楚唔知道乜嘢，咁佢就會覺得哇個天嬲啦，哇有雷神啊咁樣去攻擊我哋咁樣，咁我哋就好驚係咪？咁啊又或者話哇風神嚟啦，我哋打風啊，我哋世界咧激怒咗風嘅神啊，咁風嘅神就嚟吹冧我哋嘅嫁妝啊之類嘅嘢。咁呢啲都係對於人類嘅恐懼，咁所以咧因此咧就會有一啲叫做叫巫師啦，或者係有啲人啦，咁啊嘗試去預測呢一啲咁嘅事件，令到咧大家安心一啲嘅。咁但係咪真係準確地預測到呢？咁如果我哋話從科學角度嚟講咧，而家有好多數據咧係可以提前咁樣預測到一啲嘢嘅，例如颱風啊，或者行雷閃電啊、落雨啊、真係冰雹啊咁樣，或者甚至係咧隕石撞地球啦。我哋而家都有好強勁嘅望遠鏡可以睇到咧，有啲咩隕石啊，有機會可能會喺幾多年後會同地球接近幾多公里，咁大概而家我哋都計到嘅，係啦。咁就但係地震呢樣嘢咧，就真係到而家人類現今科技都好啦，都唔可以咧話可以準確咁樣去預測一大半年之前預測到嘅，係啦。如果咁犀利嘅話，咁點解平時嗰啲小地震預測唔到咧？就係都要預測一個咁大嘅地震咧？咁樣係啦。咁另外一樣嘢咧，就係我覺得呢一種咁樣嘅預知嘅預言啦，佢經過媒體嘅報導之後，咁啊變咗台灣又好啦，或者日本啦，有啲叫做網上嘅靈媒啊，或者網上嘅感應比較強嘅人都好啦，佢哋又話會發夢見到有呢一種咁樣嘅事件，係啦。我睇過有啲比較講神秘學嘅日本嘅 YouTuber 咧，咁啊就講到話我直頭咧連續幾晚發夢咧，都夢見到係黑白色嘅畫面，又見到咧係7月5號嘅，係有呢樣嘢嘅感應到嘅，直頭係咁樣樣。咁啊點解會有人有呢樣嘢咧？咁首先咧經過媒體嘅報導之後咧，咁好多人有呢樣嘢啦。咁加上咧就係如果當一啲人咧都大多數人啦，我哋講緊，如果當大多數人都去討論呢件事情，都係諗住呢件事情嘅時候咧，其實咧我哋正所謂日有所思夜有所夢啦。夜晚發夢嘅時候咧，你個大腦咧係會處理翻你日頭見到嘅知識、見到嘅資料，或者係你日頭見到嘅一啲畫像、影像，或者你曾經想像過嘅內容。你瞓覺嘅時候咧，你嘅大腦係會幫你整理嘅。有啲會擺喺長途記憶啦，呢個透過發夢嘅形式將你諗過嘅嘢呈現翻出嚟啦，咁樣樣。當一樣嘢有好多人去提及、去相信嘅時候咧，我哋人咧就好自然咁樣跟咗一個大部分人嘅意識去諗到呢樣嘢，就覺得好似真係會有發生喎。喂，邊個都講喎，跟住咧某某大師又講喎，咁變咗成件事咧就好似哇好驚，越嚟越驚啦咁樣樣。咁啊成件事就係將人類嗰個恐懼心咧就完全係無限放大咗啦，咁樣樣。上がるポッドキャスト。咁正所謂大家都聽過呢句説話㗎啦，如果人哋用魔法攻擊我哋嘅時候咧，我哋都會用翻魔法攻擊去反擊或者去保護自己嘅。咁啊，如果嗰一類嘅預言家啦，或者係一啲神秘學啊、玄學家咧，佢哋用一啲神秘學嘅角度咧去分析呢件事情啦，去計算呢件事情嘅時候咧，咁我哋咧都嘗試用一啲關於神秘學嘅嘢咧，同佢去做一個解釋嘅。咁首先，如果我哋嘅意識去做一個改變嘅時候咧，其實我哋嘅意識咧係可以改變我哋嘅身體嘅能量嘅，又或者咧甚至可以改變我哋嘅周圍嘅環境添。咁呢個咧就唔係我自己吹出嚟嘅，呢個係咧好出名嘅一個叫做量子力學，係啦，係一個理論嘅科學嚟嘅。就係如果我哋嘅意識去改變嘅話，咁咧周圍嘅環境咧亦都會隨住我哋嘅意識去改變嘅。咁啊，我哋講一個比較實際啲嘅嘢先啦。我哋點樣用意識去改變我哋嘅身體呢？咁有時咧，人類咧係好不自覺咁樣咧，用咗我哋嘅意識咧改變我哋身體嘅。例如喺一啲交通意外裏面，咁啊，大家都應該聽過類似嘅新聞啊，就係如果部車反轉咗砸住咗個小朋友，咁我媽媽咧為咗救個小朋友、救個 BB 咧，佢可以咧
發出一個咧從所未有咁強大嘅力量去保護自己嘅 BB， 甚至咧係托起成部車救咗 BB 出嚟都有嘅。咁佢嗰一瞬間佢會可以發揮到一種佢從來都冇咁強大嘅力量，或者甚至人類都未去過咁強嘅大力量，就因為佢嘅意識好強烈，佢強烈咁樣去要救 BB 嘅時候咧，就會令到自己嘅能量咧係一瞬間之間係放大咗嘅。係啦，咁或者咧我哋講翻一般嘅運動員啦，佢哋喺比賽嘅時候咧，其實都有一啲心理嘅暗示，又或者咧係做一啲想像嘅訓練。咁呢一類型嘅咧，其實都係一個意識改變身體嘅。例如有啲運動員啦，會對住塊鏡喺比賽嘅時候就係講我係最強嘅，OK，我係天才咁樣，係啦。咁喺一種心理嘅暗示之下咧，自然咧，你個意識咧，你個身體會跟住你嘅意識去走嘅，係啦。咁所以引申到咧，就係如果集體一班人有一個集體嘅意識嘅話咧，其實我哋用翻量子力學嘅講法就係話呢一種意識，當好多人有相同嘅意識嘅時候咧，佢會形成咗一個力量嘅，而呢個力量咧，分分鐘可以改變我哋嘅呢個世界。咁變咗，假如呢件事本身係唔會發生嘅，因為大多數人都害怕，成日諗住嗰件事嘅時候呢，而嗰件事真係發生咗嘅時候呢，咁會唔會係屬於我哋嘅人集體意識係令到嗰件事發生呢？咁或者呢，調翻轉問翻各位觀眾啦，就係其實大家係咪真係好想呢件事發生呢？係啦，如果大家係唔想呢件事發生嘅時候呢，咁我相信大家呢係應該要放低呢個恐懼啦，加強自己嘅心力啦。假如你真係擔心有呢件事嘅時候，咁你就最好避一避啦，係咪？咁如果你話我冇辦法，我都繼續要翻工翻學，或者係日本嘅人喺嗰度生活嘅人，咁佢都要繼續生活，佢都冇咩地方可以去嘅，或者甚至有啲住喺比較偏僻少少嘅地方，佢哋或者年紀比較大啲，佢哋接收呢一類嘅資訊呢係比較少嘅話呢，佢哋根本唔知有呢件事發生。咁如果真係咁唔好彩有災難嚟到嘅，佢哋都做唔到啲乜嘢，係咪？或者佢哋從來都冇聽過呢件事嘅，照常生活，咁佢哋又可以做到啲咩呢？係咪？咁所以呢，我喺呢度呢俾一個呼籲俾大家呢，就係當一啲人啦、一啲媒體啦，佢嘗試去利用大家嘅恐懼心啦，去製造一啲流量啊，或者係一啲新聞嘅時候呢，大家要細心諗清楚，究竟呢件事喺現實嘅科學上面，其實會唔會真係有可能會發生呢？咁希望大家用自己嘅智慧係啦，去解決呢一啲嘅新聞或者呢啲熱門嘅話題啦。我自己嚟覺得呢，我當然係唔想呢件事發生啦，因為近年尾至到今年年頭呢，我已經收到好多唔同嘅朋友啊，或者係就算係手機嘅新聞啊，不停咁樣彈呢啲資訊出嚟，亦都有啲人呢俾啲玄學書我睇，就話哇，你睇下某某大師都講話7月呢就唔好去邊度邊度啊，咁導致到我呢覺得呢係開始有少少煩厭啦，已經覺得即係我相信大家即係 follow 得我呢個 channel 嘅觀眾啦，都係唔多唔少啦，都係中意日本嘅，因為呢我呢個 channel 最主要都係講日本嘅，同埋同大家去日本旅行啊之類嘅嘢。如果大家都係中意日本嘅話，咁其實係咪真係好想嗰件事發生喺日本呢？二嚟就係我哋撇除日本啦，佢都係一個有充滿生命力嘅地方。咁你話如果佢呢個大地震發生喺沙漠嘅，咁可能冇人關心啦，係咪？如果佢係發生喺任何一個有人嘅地方，呢個世界上有生命嘅地方，有成千上萬嘅生命係可能有機會會逝去，又或者係受傷，或者係人類會受到痛苦嘅時候，其實大家係咪真係忍心去見到呢樣嘢呢？咁我哋撇除晒所有嘅歷史啊，或者係所有嘅一啲叫做見解啦，咁我哋純粹從一個大自然一個生命嘅角度嚟講，大家係咪忍心去見到一個咁樣嘅大災害係去影響到咁多生命呢？咁樣我自己就唔想見到嘅。就算係無論係世界上任何一個地方係啦，任何嘅生命，咁喺我自己認知之下，我都唔希望見到佢哋係受苦嘅，係啦。咁呢個
呢一個係我自己嘅一個相信嘅一個力量咯，係啦。咁所以去翻日本啦，更何況我哋咁中意日本，係咪成日去旅行？加上而家yen紙咁平，咁啊大家都一有時間就飛過去啦，係咪？咁更加唔想大家去開嘅神社啊，一啲城啊，係啦，一啲古城啊，呢啲咁有歷史文化嘅地方，係啦，又或者係一啲繁華嘅城市，有啲好多好玩嘅嘢，咁就咁消失㗎嘛，係咪？咁啊，我相信大家呢個諗法呢，就同我一樣嘅。上がるポッドキャスト。好啦，講到呢度啦，咁大家咧唔知道對我呢個睇法係點樣樣啦，因為我見到好多YouTuber 咧，佢都講咧個預言啊，跟住咧又講到好似好灰啊，跟住配埋啲黑白嘅音樂咁樣嘅，咁啊對於我呢個咁樣嘅分享啦，希望可以影響到大家多少少啦，令到大家有一啲正面嘅能量啦，咁啊如果真係好驚嘅，喂！我嘅心力真係好差啦，真係頂唔順啦，真係我覺得會好驚嘅時候呢，咁就盡量避一避啦，係啦，盡量避一避啦。咁去啲高嘅地方啦，去啲遠離嘅地方啦，或者飛下歐洲啦，飛下美國啦，飛下英國啦，咁即係再遠離嗰個地方多少少咯，係啦。條件可以嘅話，如果條件唔冇呢個條件嘅話，咁啊盡量就你驚嘅就唔好去日本啦，係咪？咁啦，就係咁啦。咁啊呢個係我嘅少少嘅建議。好啦，咁我哋第一 part 咧，Agaru Podcast 咧就到呢度啦。咁我哋第二 part 咧就同大家傾下咧關於日本文化同埋日本學習嘅。我哋下一 part 再見啦，拜拜。